大家好，歡迎收睇 Mass One I Go 淘金達人。我哋先望個1小時圖先。咁喺上個禮拜咧就講過話，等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啦，睇下個動能會唔會係向上升穿翻呢一個1小時圖結構5062咗緊呢個位，還是係向下跌穿呢一個震盪範圍嘅。因為之前講過啦，就個價格回翻上去嘅時候咧，就喺呢一個嘅明顯阻力位頂住咗，就冇升穿，亦都冇回得太深，就跌落嚟。咁所以係會傾向諗佢有機會延續呢一個跌段嘅。咁所以喺呢啲位咧跌穿咗之後，形成咗一個震盪嘅話啦，你要試咧就傾向喺個震盪頂嗰度出手，咁會着數啲嘅。因為傾向延續呢個跌段的話咧，咁你喺呢一個震盪頂出手就有機會嗰個止賺距離咧就可能會望得遠啲。就唔係話齋炒呢一個震盪頂去震盪底，咁就喺禮拜三嘅尾盤時段啦，同埋禮拜四嘅亞盤時段咧，其實已經出現埋一個好明顯嘅小時圖嘅下跌動能。咁你會見到下跌嘅動能係十分強嘅，個大陰燭啦，回翻上去嘅動能又唔勁啦。咁所以而家用小時圖嚟睇嘅話咧，個方向咧一定係向下望住先嘅。係啦，嗰個價格方向仍然係向下，趨勢向緊下，因為佢回調未夠深，或者係個動能未夠強。但係要留意個重點，而家價格4498啦，咁已經係好接近2月頭個跌段底部4400呢個位啦，得翻少少距離嘅啫。兼且睇翻大少少個圖，日圖。有個明顯嘅前頂喺4380呢一個位，係啦。其實你同翻呢一個底部，其實當係一個重疊嘅範圍啦。即係好簡單講啦，即係而家呢一個4400咧係一個好明顯嘅大圖支持位。若果而家你未有倉位嘅話咧，就唔建議喺呢啲咁嘅範圍咧繼續揾向下嘅機會啦。要揾向下嘅機會咧，即係你未有倉位，亦都想揾向下嘅機會嘅話啦，咁啊最好就等價格明顯收穿咗呢一個4400嘅範圍，然之後回翻上嚟，動能唔強嘅話咧，先至用細圖，即係分鐘圖，喺呢啲明顯嘅小時圖支持位，譬如呢一個前底4500呢一個位，睇下有冇啲動能反彈向下，然後用分鐘圖向下試，係啦，咁樣就會安全啲。咁但係若果其實未有倉位嘅話咧，喺呢啲位啦，就算篤穿咗向翻上嘅話啦，我都未必會繼續向下試嘅，因為之前講過呢個跌段嘅回調，即係向上呢一抽嘢啦，回調過深，咁後續咧喺呢一個範圍咧，好大機會形成一個震盪嘅。咁個震盪咧嚟到呢個位彈翻上去，咁佢可能係一個向下收窄三角嘅震盪啦。即係譬如嚟到呢度又彈翻上去，係啦，佢可能會做一個咁嘅震盪啦。又或者就算佢真係跌穿咗呢一個位，佢仍然有可能喺呢啲位抽翻上嚟。因為而家我拍咗兩條平行線啦，咁而家暫時就未係一個下行震盪嘅，咁但係唔排除佢有機會嚟到呢啲範圍會抽翻上去。兼且你望翻前面呢度，你會見到有一紮底部，到時價格嚟到呢啲位會唔會洗一洗呢個位，然後有力抽翻上去呢？唔知嗱，唔使估嘅。咁啊，只係想講咧，價格嚟到呢個支持位嘅時候咧，就唔應該揾向下嘅嘢試，因為你空間不足啦。第二就係應該調翻轉向上等機會。價格若果嚟到呢度，禮拜一你見到可能小時圖，因為你而家見到佢個向上嘅回調開始越嚟越大力㗎啦。咁佢若果禮拜一開市之後，佢仍然喺度咁樣挫住落嘅話咧，跟住出現動能向上彈，升穿翻一啲小時圖嘅下跌結構嘅話啦，咁其實就算佢唔係一個震盪底部，你都可以當係一個下跌的回調向上試住先嘅。因為你見到咁多陰燭冚冚聲咁衝緊落嚟嘅時候咧，其實最罩忌咧就係先入為主，諗住喂繼續陰燭跌落去，大力跌落去，大力跌落去，大力跌落去，係啦，一路跌落去，係啦，最罩忌咁樣諗嘅。反而你係跌咗咁耐，其實你好應該留意翻前面會唔會價格已經去到一啲明顯嘅支持位，
然之後喺呢啲大圖嘅支持位咧，等細圖出現反彈嘅動能向上試。頭先所講啦，其中一個情況啦，可能你見到減速彈翻上去啦，破結構啦，又或者大力插落嚟，但係唔穿，跟住喺度整個震盪，然之後向上有力爆。呢啲咧都係一啲可以向上試嘅情況嚟嘅。咁啊，先當一個震盪底部或者下跌的回調試住先。因為頭先所講，你向下而家空間已經比較少啦，就算佢篤穿上翻嚟嘅話，你都唔知佢係咪一個震盪底部抽翻上去，或者可能洗完倉抽翻上去。反而你向上試的話咧，你啲止賺會較為明確少少。例如可能望翻呢啲前底啦，或者呢啲前底去做一個目標，空間有機會比你向下做更加大嘅。係啦，咁啊總結啦。咁啊首先就係而家價格已經好接近一個2月份跌段嘅底部4400，而且亦都係日圖一個明顯嘅前頂位置4380呢一個位。簡單講，你而家喺呢個範圍入邊繼續揾向下嘅嘢去試咧，空間就十分不足啦，兼且好近嗰個支持位。咁要試，即係你未有倉位要試或者要入市的話咧，我咧就會傾向喺呢一個範圍等一啲反彈向上嘅嘢去試。一來之前呢個回調比較深，佢呢度大機會形成一個震盪，咁呢度可能係一個震盪嘅底部，未知嘅，唔係直接叫你掛盤，係啦，係喺度等一啲反彈向上嘅動能去試。咁當出現動能彈咗向上嘅話，你先當下跌的回調或者震盪底部去試住先。咩意思呢？講翻人話，即係叫你個目標先唔好望咁遠，唔好諗住呢度有機會彈到向上咧就破頂咁喺度破翻上去。你先當可能係呢個位跌完之後，佢可能回翻上嚟，繼續再跌，係啦。咁所以你睇翻，如果你有機會向上做到的話咧，咁你可能望翻個跌段一啲明顯嘅阻力位啦，或者可能618啦，或者呢啲前底嘅位置。做住一個目標先，係啦，因為你呢度係真係震盪底部的話，你個震盪頂喺邊唔知噶嘛，你到時睇動能先知噶嘛。咁但係你先向上做嘅話咧，你嗰個目標就唔好望咁遠啦，望翻一啲跌段嘅618或者前頂呢啲位試住先。另外，除咗呢一個4380至到4400呢一個範圍之外啦，咁要留意嘅咧就係呢一個4270呢一個位，因為你會見到呢度有3個底嘅，而且價格咧亦都接近呢一個潛在下行震盪嘅底部啦。若果係呢啲範圍，下個禮拜出現一啲洗倉，咁樣大力抽翻上去嘅話咧，咁啊可能真係一個震盪底部啦。咁到時就真係傾向揾上面向上嘅嘢去試，會着數啲，因為個空間一定係大好多嘅。你向下做而家都唔知會嚟到呢度就停啦，嚟到呢度停啦，還是嚟到呢度停嗱，所以就向上嚟到呢啲位向上揾向上嘅機會會着數啲。咁啊，望一望上個禮拜有冇啲明顯少少嘅機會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頭先所講啦，週一開市之後向下跌穿咗個震盪底部，咁由於個回調唔夠深啦，咁啊個方向仍然係向下望住先嘅。咁佢跌穿咗個底部之後咧，禮拜一開市跌穿咗底部之後又抽翻上去，咁啊攬住咗呢一個嘅，你話支持位又得，話阻力位又得啦，即係總之個震盪底部呢個範圍咧，就做咗一個上行震盪。咁喺禮拜二嘅亞盤時段1點鐘，咁啊5分鐘圖咧都見到一個明顯嘅動能，去到呢一個嘅上震盪頂部抽翻落嚟，咁啊都係個招啦。0.618前底呢個範圍直接掛盤，咁啊先當一個震盪做住先。咁當然呢啲情況你可以喺呢啲前底呢啲腳啊
做一個倉位管理嘅，或者去翻呢一個震盪底部做翻一個倉位管理。係啦，咁好可惜佢到咗前底呢隻腳之後咧，佢就抽翻上去。咁呢個位做咗倉位管理，減完倉之後咧，就俾佢打咗個報盤。若果唔係就肥啦呢個位，因為佢一路咁樣肥落去，呢啲位都冇位入嘅。咁另外一個咧就喺禮拜四嘅朝早壓盤。咁喺禮拜三尾盤時段啦，已經出現咗一段明顯嘅動能跌咗落嚟啦。然之後喺禮拜四凌晨時段咧，亦都有一段動能跌咗落嚟嘅。咁望翻前面有冇一啲較近嘅支持位咧，就去到呢一個4658左緊呢個位。咁變相嗰個空間咧都仍然有嘅，兼且呢一段力量都明顯，又係嗰招啦，618前底呢度有個發力位喺度直接掛盤，呢個係朝頭早嗱，我哋早起身嘅話就應該見到嘅。咁先做翻呢一個波段，睇下佢有冇延伸落去啦。然之後咧就直接睇翻用呢啲嚟做一個止賺嘅目標。最後個動能其實冚冚聲飛咗落去，基本上都即日就搞掂啦。呢啲 trade 一個上晝已經搞掂咗。係咯，都係呢兩個比較明顯少少嘅。今個禮拜係咁多。若果覺得幫到手嘅話，就麻煩喺留言區留言啦，分享你嘅對金價嘅睇法啦，或者 shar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